想得這樣美，當中少不免道別離。想歡歡喜喜，但清楚這道理，風光怎麼會沒了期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，或是如同做戲，去到最尾會各自飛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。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害你。10000澳幣人工啊！阿 sa 姐啊，澳幣而家對港紙幾多？一對7左右啦。即係7萬蚊港紙啊！我想搞澳洲嘅湯餅連鎖店，以及墨爾本有好多華人噶啦。香港帶月餅過去又過唔到關噶。哦，係啊，我舊年諗住帶2盒月餅過去墨爾本探我妹啫嘛，點知一過海關嗰陣咧，個關員揾把刀片出嚟一戒，話有蛋黃咁就撈咁啦。你個妹喺墨爾本嗎？係啊，佢喺嗰邊讀緊大學。佢喺邊個區啊 ？Box Hill 啊！咁都啱啦，我就係打算喺嗰度開間餅鋪㗎。如果你應承嘅話咧，我仲可以在附近租間 apartment 俾你做宿舍。連子榮，你今次真係行大運啦！阿朱生啊，你咁大個 project，你決定請我㗎啦，我唔知得唔得㗎喎。我同莎莎還30幾年朋友了，他說你行，你就行。我說你行，你就行；我說你不行，你就不行。你說你行，我說你不行，你也是不行。你說你不行，我說你行，你還是行。連子榮啊，你知唔知點解我要幫你啊？覺得我手餅都過得去啦。切，大把人識整餅啦，幾時輪到你啫？都再講個。覺得我可憐啦，我妹喺澳洲咁，咪想幫下我啊。銅鑼灣地鐵口嗰2個乞兒啊，夠可憐啦，又唔見我幫佢哋。No， 再講個。我真係估唔到喎。連子榮，你問下你自己啊！我翻咗嚟咁耐啊，你有冇請過我食過一餐飯啊？我平時講嘢啊，你係咪句句邀埋嚟，開口啊及着你啊？你呢個人係衰，你呢個格係乞人憎，你啲品性有問題㗎。不過我心入邊咧就有把尺喺度嘅，呢把尺咧就唔係度人啲衰嘢嘅，係度人啲好嘢。我左度右度，總算俾我度到你有咁多好嘢，就係念親情錫個妹，算係有心機整下餅咁咯，所以我咪幫你咯，無他㗎。你明唔明白啊？明白，明白。就係幫時囂咁巧啊！係啊，整定呢個衰仔行大運㗎，成個世界咁大，嗰間餅鋪同佢每間學校啊爭5條街咋，行路都行得去啊！唔怪之得蓮子蓉啊，翻嚟嗰陣時咧，笑到蓮子蓉咁嘅口面啦。蓮子蓉，做人就唔係咁樣做法嘅。當日你落難，就嗌我借塊瓦背頂俾你遮頭，而家有景啦，就飛都飛唔切。唉，咁又係，我哋何媽餅家一個氹仔啫，點養得起你條蛟龍？何媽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㗎。阿 sa，你唔係咁樣嚟玩嘅家姐嚇。嗱，蓮子蓉，你真係要同阿姐解釋清楚啦，我唔係想搞事㗎，我立心幫你㗎咋。阿 sa 姐，咁你幫我推咗朱生路，我都係唔去啦。喂，人哋預咗你㗎喎，臨急臨忙，你叫我去邊度揾第2個介紹俾人啊？有啊，我有個人介紹俾你啊。佢整餅係整咗幾廿年㗎啦，手勢係 No.1。不過最近咧條腰骨係痛痛地，一醫翻好咧就可以飛過去開工㗎啦。佢個名咧係叫做何媽。何媽，你係咪捨得我哋先？咩咁唔捨得啊？
6、7萬蚊人工一個月啦，100、200億嘅apartment啊，幾廿個伙計跟出跟入啊，唔去嗰個啊就真係傻仔啊！咁啊真㗎！如果我後生都20零年啦，哎呀，我都去啦。我媽同你講笑啊，講唔講得笑先啊？戥你開心啊！但係呢個朱生確唔確實㗎？會唔會一場歡喜一場空㗎？唔係㗎，佢確實㗎。佢本來話咧俾埋約我簽㗎啦，話下個月中就成行㗎。不過我唔敢簽住啊，我諗住翻嚟問過你先。嗱，今次呢個阿 Sa 咧就做翻出好戲啦。朱啊，哎呀，他說他不行啊，真係對唔住啦，唔好意思啦嚇。好啦好啦，拜拜。啊，Sa姐，你話咩不閃啊？咁咪話俾阿朱生聽，你去唔到咯。唔係嘛？咁你叫我推咗佢啊嘛，我辦事又好有效率嘅喎。阿 Sa 你唔係啊嘛？玩你咋？係咪阿姐講得笑，我唔講得先？咁而家閃㗎咯？唉，總言之，我說你行，你就行啦。係啊，我說你行，你就行啊。啊，表哥，鐘仔翻咗嚟咩？梗係唔係啦？我頭先揸車嗰陣時，見個 van 仔上邊㗎，喺皇后大道中啫嘛。你有冇睇錯啊？早2日先係同阿媽早2日阿鐘仔同通電話嘅。係啊。佢仲話喺曼城先睇緊波，點解今日喺香港咧？真係。喂，表叔公係咪認錯人啊？而家香港啊，好多鐘仔嗰類型後生仔㗎啦，通街都係。不如我上房抄翻大學嗰個 Sister Mary 嘅電話，問清楚咪知咯。啊，唔使。琴晚鐘仔 call 我嚟咧，我有佢來電顯示嘅，我即刻 call 翻佢咪知道咯。喂，鐘仔啊，你喺邊度啊？你翻咗嚟香港咩？唔係喎，表叔公話見到你喎，喺邊度啊？皇后大道中啊！皇后大道中喎，嗱死仔，咪掛住 call 你翻咗嚟香港，話俾人聽先。俾佢同嫲嫲講，係咧，攞電話。嫲嫲要同你講啊，你弊啦，你等等。嚇？你唔同嫲嫲講兩句先啦。嚇你唔講？你參加個蛙艇比賽，啱啦，開個3支機俾大家睇下先。3支機壞咗，咁啊？喂，後面叮叮聲嗰啲咩嚟㗎？最後召集，我最後召集啊！好啦，你去蛙啦，俾心機比賽啊！係啦，記住唔好跌落海啊！好啦，拜拜啦，拜。衰仔，佢最後召集咧，你唔去報到啊，取消你資格㗎啦。會咁樣㗎？阿公啊，你隻眼唔掂㗎啦，好慳唔慳？配過對眼鏡啱戴㗎啦，成日睇錯嘢。咁咪係啦，認錯人啊，嚇死我啊！以為佢發生咩意外添。大家一場誤會啫，唔使驚，不如食飯啦。阿邊個食咗飯未啊？食飯啦。鐘仔你翻嚟啦？你去咗邊度啊？冇啊，今日見工嘛，見完咪約咗啲舊同學飲嘢咯。咁你做乜成日唔開電話啫？我驚嫲嫲又打俾我啊嘛。喂，係啊，鐘仔啊，如果嫲嫲打電話俾你嘅話咧，你話你3支電話壞咗，遲啲出過部新嘅。嗱，仲有，嗱，今日下晝6點零鐘嗰陣咧，你喺曼城嗰度你蛙艇比賽緊，咁啊，表叔公喺皇后大道中撞到你啊！哎呀，而家阿鐘仔係野仔嚟咩？大個親生阿媽棟喺樹，做咩搞到病野仔咁病啫？阿祖啊，你不如翻去啊，開門見山咁同你阿媽講，阿鐘仔啊，以後喺我度住啦，唔翻過佢嗰邊。就算真係要講咧，都要等佢嗰班朋友走晒先講得㗎。乜嫲嫲好多朋友嘅咩？唉，好多㗎，好似糖尿病啦、痛風症啦、高血壓啦、心臟發大啦、胃下垂啦。喂，鐘仔你啊，總之冇事你就唔好去咁多街啦。咪我喺門口兜口兜面撞到正，你嫲嫲真係激到呢度話咁瞓低就論盡啦。不過 Joe 擔心又啱嘅喎，咁大家都知㗎啦。嫲嫲整咗老虎嚟嘅，即係老牌虎爹爹啊，成日掛住我哋嗰啲孫，跟住成日苦口苦面咁。一見到鐘仔咧，佢又哎呀，鐘仔啊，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你唔係喺命車是打咩？都唔傻㗎，你冇食飯啊？係咪你嗰個衰老母又唔俾飯你食啊？你同我講，我哋教訓人。你唔好咩都賴晒何媽啦！嫲嫲，你唔好成日咁話何媽啦。就喺呢個時候咧，嗰個女人咧又走出嚟。係，全部都係我錯，係我呢個後底乸，擔心人哋話我刻薄、
前頭婆嗰啲仔，所以我驕縱佢哋，搞到阿卡遊手好閒，食白粉，搞到鐘仔成日苦丟丟咁嘅樣，全部都係我錯，大家滿意啦。哎呀，咁又關家嫂咩事得㗎？奶奶，等我呢個老人家講個道理啦，兩句説話。精婦晚來失節，都不如老妓從良啊！蘇伯，你講咩啊？咩老妓沖涼啊？出嚟沖涼啫，從良啊！朱伯啊，咁到底邊個係老妓，邊個係精婦啊？係咯，嫲嫲講緊邊個啊？哎呀，唔講得，唔講得。冇間道，你係冇間道，你一定知嘅，你講。唔講得，快啲講啊！唔講得，講啊！重複講都重要，快啲講！啊，講啦，快啲講！講！嫲嫲話紅衣係精婦喎。你即係話何伯係老哥哥？唔係啊，唔係我講，喂，租爸講啊！租爸講喂，你嘅租爸。咁過分嘅，唔係你死啦！係你嫲嫲講啊！哦，你死啦！係我講嘅，咁又點啊？奶奶啊，唔好勞氣啊！等我阿紅幫你上條氣。快啲扶我坐低先，我最錫就你，你幫我錫腳趾。哦好啊，細佬妹嚟幫手啦嚇！係你好嗎？咩時候啊？好嗎？做咩？好嗎？醫生，我做咩啊？後媽嘅情況點啊？好媽，你嘅情況叫腰椎間盤突出，加上啲骨刺壓住神經線，情況都幾嚴重，所以你先至會有持續劇痛。我建議你不如做手術啦。腰骨做手術好大件事喎，會唔會有危險㗎？可唔可以唔做手術，淨係食藥啊？你哋放心啦，呢個手術嘅風險好低嘅啫。係咯，你唔使擔心㗎。通常呢種情況咧，7日就可以出院㗎啦。做完手術3、4日就可以落床。唔該晒你啊，麥醫生。就係，我出翻嚟先。唔該晒。咁晒，拜拜。租伯，租伯，租伯。阿何啊，我問過㗎啦，呢度準請私家護士嘅，你又要動手術，不如我請個私家護士嚟照顧你啦。使乜請私家護士啊？正話醫生都講咗啦，做咗手術之後3、4日就可以落床㗎啦。阿好啊，聽日我哋搬翻落去大房啦。好嘛，呢度住得舒服啲嘛。我頭先係痛到點床點隻，先至俾你哋冇咗上嚟啫嘛。呢度好揦脷㗎，2000幾蚊日啦。阿何啊，你唔使諗咁多嘢㗎啦，總之你醫好個病就得啦，錢嗰度咧我會搞掂㗎啦。我明白你個好意啊，祖，但係我唔想受你嘅恩惠啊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顧家仔啊，我首先啊，為咗同我飲嘢。好啦，今晚早啲翻嚟食飯啊，唔好成家人等你，知唔知啊？嚇！小心啲啊！啊！喂？喂，鐘仔啊！嫲嫲？係啊，哎呀，鐘仔終於打到電話俾你啦，乜你成日刪咗個電話嘅啫？我呢排考試要溫書嘛。咁你快啲開咗個3G啦，等嫲嫲睇下你有冇考試考到瘦咗。我個3G壞咗喎。成幾日㗎啦，乜你仲未換過部咩？你做嘢唔好咁冇搭霎啦，快啲出個部新嘅，屋企又唔係冇錢。我會㗎啦，下個禮拜出一部新。嫲嫲，你唔使擔心我咁多啦，你身體又唔好，不如休息多啲，瞓多啲啦。嫲嫲邊度瞓得咁多啊？個心咪掛住你，又要掛住阿好喎。你有冇説話同我好講啊？我而家去探阿好啊！誒，司機啊，轉咗彎啊，停得㗎嚇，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，乖乖地啊。精心炮製3沙蛋撻，等你同啲阿太一路打牌一路食，啱晒。顧家仔，咩事啊？嫲嫲嚟咗啊！頭先差啲喺門口撞到正，佢而家入緊嚟啊！哎呀，乜你哋咁鬼麻煩㗎？你哋兩個唔使理啦，等我同阿連主龍出去打發佢走啦。嚟嚟。阿好，好啊，阿好，阿好，阿婆，你嚟揾阿好做咩啊？關你兩個咩事啊？行開啦！哇，好啊，阿好，即係送貨啊！家姐唔使做咩？你估好似你哋咁大富貴呀？係啊。做咩要搞到阿好要去送貨啊？你哋冇陰功啊！你哋咁老太震騰騰咁，你冇嘢係嘛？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使自駕車送你翻去啊？擔張凳俾我坐嚇？你擔張凳嚟做咩啊？我坐喺度要等到個孫仔翻嚟得唔得㗎？我真係怕咗你先怕米貴啦！咁啦，
好啦，你飲杯嘢，飲到好翻嚟為止啦。我見到你就煩啦。你屋企啊大把錢啦，兒孫滿堂，做咩搞到苦爹爹咁嘅衰樣啫？講身家咧，我就冇得同你比啦。我又淨係得一個女咁大把，但係點解我會咁 happy？ 去到邊都 hea， 去到邊都咁受歡迎，咁多朋友啫？就係因為我個人夠豁達啊，唔似得你啊，成日含住口怨氣做人。你成日就怨阿姐害死你阿全。阿連子榮咪講你聽，唔係咁噶咯。連子榮啊，你講多次俾佢聽啦。呢啲人係咁盲塞噶啦。唉，嗱件事咧，我聽佢哋講乜啊？我唔知你真神假鬼啫。就算阿連子榮真係講大話，就算你阿全啊真係為咗阿姐講嗰幾句説話走去跳樓，咁又 so what？連子榮啊，呢單嘢幾多年之前嘅事話？全哥啊96年去㗎啦。咁咪係咯，都12年啦。你阿全啊都唔知投胎咗去邊家邊戶啦，話唔定啊出邊扎扎跳食緊雪糕嗰個僆仔就係啦。咁你仲喺度怨？阿婆啊，你8張嘢都嚟緊頭㗎啦。Touch wood 講句，唔通你真係想含住口怨氣走咩？我唔係怨乜怨物啊，我個心掛住啲孫仔咋。唉，但係佢哋個個咧就嗰班孫仔唔孝義你啊，係你一手造成㗎。阿婆，你即刻口得啦，當住班孫仔面前話人哋阿媽係老幾？哎呀，我唔係話何做老記啊，我打個比方啫。阿婆啊，看破啦，放下啦。嗱，你睇住我隻手指，你成日怪阿姐害死你阿全，咁你啲孫仔咪唔尊重你咯。跟住你又怪阿姐去唆擺佢哋，又去 hurt 阿姐，咁你啲孫仔又再唔尊重你，你又去 hurt 翻阿姐，係咁兜兜轉轉，兜兜轉轉，輪輪迴迴，咁就永遠都唔會完㗎。係咪咁講啊，連子榮？唉。睇開啲啦，唔好咁執着啊，金老太，做人最緊要開心啊嘛。薩姨啊，你笑咩啊？我幻想緊你哋租爸同阿姐啊，重新步入教堂，再結婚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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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咩啫？我有第6靈感㗎，佢哋真係會走翻埋一齊，漫步人生路㗎。所以話你哋啲後生都唔識得睇眉頭眼額㗎。我喺醫院嗰陣時啊，專登粒聲唔出睇實佢哋。你哋阿租爸對阿姐啊，仲係有情有義㗎。阿姐對你哋租爸啊，仲係未死心嘅啫。係啊。咁陣間探何媽嗰陣時，你記得同佢講喎嚇。你記得食完粥先講啊，唔係盞佢噴粥啊。如果再加上話埋俾阿何媽知。話阿 Sa 姨做伴娘喎，哇！仲唔將琴日嗰碗魚片粥係咁嘔出嚟，逐片碎咁飛出嚟。你哋唔好淨係顧住笑啦，我唔係講笑㗎。你哋阿爸同阿媽點解會搞成咁嘅啫？咪就係因為有個老虔婆壓咗喺中間壓支壓咗啦嘛。我今日晏晝喺餐廳度啊，已經1巴2巴刮醒咗佢啦。你打嫲嫲？我打嫲嫲。我打個比方啫，我唔係真係刮佢，我鬧醒咗佢啫，鬧到佢眼濕濕。佢而家開始覺悟㗎啦。嫲嫲會唔會聽你講啊？切，連子榮都未死，你哋聽日落去鋪頭問下佢咪知咯。好心你哋一個二個啊，就唔好唔癲唔喪，積極啲，夾手夾腳掹翻埋佢哋喺一齊，搞個大團圓結局啦。啊，Sa姨啊，唔知你係想我哋大團圓結局啊，定還是你想阿 Jo 爸同何媽喺翻埋一齊，自己可以攞到少少着數咧？嗬？就算係咁啊點啫？我都係為你哋好咋。牛耕田啊馬食谷，你哋老豆有10幾間鋪，你哋有份㗎。就算話佢真係管唔到咁多喎，俾翻2間我呢個姨仔管下，都係天經地義㗎。你後生細女咁氹氣嘅，都話唔準再講多謝咯。嗱咁啦，第時我去到澳洲咧，食你嘅，住你嘅，好未啊？多謝你啦，得啦，好，拜拜。哇，你個妹開心到咧，講2句又想喊咁啊！誒，買咗機票未啊？我未㗎，我諗住咧同阿朱生講咧，我都係遲1個月先走啦。我諗住你病好咗我先過去。我冇你咁好氣啊！人哋朱生請過第2個啊，正一傻佬嚟嘅。哦，你唔去我去。
話晒我細個咧跟阿何媽學過整餅嘅，我去。係啊，你試下下個月翻嚟鋪頭啊，何媽落酒即刻放狗啊！鋪頭冇狗，冇狗咪隨街拖隻狗噬你咯。係啊，我都嚟咬你啊！咩冇狗啊？佢哋放阿洗出嚟咬你啊！問你死命極刑啊！洗高，洗高。阿何媽，我可唔可以講多次啊？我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冇你咁好氣啊，費事睬你啊！鐘仔啊，你要見工有消息未啊？收到通知啦，唔得。唔得冇所謂，最緊要係盡咗力啫。其實咧，你呢輪最好就係放鬆啲，約下朋友去下街啊，睇下戲啊咁咯。何媽，我發現鐘仔有樣嘢好叻㗎，佢喺英國參加校際蛙艇比賽咧攞第7名㗎。係啊，我哋幫佢報咗名咧，參加城門河蛙艇比賽，到時攞個冠軍翻嚟，等你開心下。哇！咁你有冇信心捧杯啊？冇㗎，我都冇練咁耐。所以咧，我哋幫佢秘密進行一個籌款活動，幫佢買一個訓練艇，所以我訂咗一個超級大炮艇，我哋嘅兄弟姊妹一人一份 sponsor 你，好唔好啊 ？Sponsor 有冇我份啊？又話交有，梗係有你份啦。啊，不過你係實習醫生啦，sponsor 俾大份啲啊，俾佢 sponsor 船長咯。船長好啊，考慮下。何媽，船長好啊，我可唔可以 sponsor 一份？真係傻佬嚟嘅，成日都眼紅紅，怕咗你啦！好啦，你 sponsor 一份啦，我都要 sponsor 一份㗎。哇！多謝何媽。金老太啊，你做乜咁好請我哋食鮑魚啊？冇，我覺得上一次你同我講嘅嘢好有道理啊，開解咗我嘅心結啊！而家我一瞌埋眼咋，就諗起你講嗰個圈，唉，輪迴，諗落有乜謂啊？我聽阿蓮子蓉講咧，你信佛㗎嘛？所謂一念天堂就一念地獄，你識咁諗啊？就係天堂㗎啦。係啊，係咧。其實好係咪真係好辛苦嘅啫？成日聽佢送貨話送呢度啦，又聽日又送嗰度啊咁嘅。其實佢哋幾仔乸咧，又真係捱到金睛火眼㗎。你都唔係唔知你個仔啲涼薄法㗎啦，拍下個囉柚就走咗去喎。阿爺一個養5個啊，你估真係好易捱啊？佢成日匿喺個鋪頭度，日猜夜又猜，個死人爐啊又殘又舊，熱辣辣，都唔知會唔會爆㗎添啊！哇！你講真又講少啊？個爐會爆㗎？你以為我同你講少嘅咩？阿蓮子蓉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一個行家叫柴叔啊？柴皮榮咧，佢咪就喺工場度爆炸，燒到佢半邊身啊，好似柴皮咁啊！咁我哋咪柴皮榮咁叫佢咯。咁咪好危險？唉，蓮子蓉，咁個爐要幾多錢啊？我即刻開張支票俾你。何媽唔會要你啲錢㗎，況且嗰啲爐啊好少有意外嘅。你講嘢啊？咧！以前阿柴叔咧就好似佢咁講噶啦，冇事嘅，好少有意外嘅，啲爐舊舊啲仲用得着嘅。哈！禮手就嘣一聲，燒到佢成半邊身好似柴皮咁啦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換啦！嗱，我出錢，用你阿 Sa 嘅名義，阿何咧就唔會唔肯收錢啦。蓮子蓉幾多錢啊？我而家開支票。換個爐啊，大概8萬兩咯。8萬零？換個咁大嘅爐喎！我哋唔係要嗰啲雜乜嘢冷貨啊，我哋要名牌㗎，8萬零。名牌嘢啊，且要12萬到啊。哦，我開張13萬支票俾你，魚鬆好過魚問啊嘛。哎呀，金老太啊！嗱，你千祈就唔好講俾人聽啊！你知啦，啲女人好眼緊噶嘛，你一俾佢知道啊，搞到6國大封相咁就弊噶啦。梗係啦，我幾廿歲人點會咁唔臭米氣嘅啫？我唔會講嘅。其實嗰個金老太都冇咩啊嚇，咁啊而家好啊，大家傾翻偈咁啊，希望以後你哋一家人咁大家和和好好咁啊好啦。蓮子蓉，你究竟幾時死啫？日中咁多人死，點解唔見你死嘅啫？你個人咁自私嘅，自己發達就得，唔俾人發達嘅。我都已經單晒眼踢晒腳㗎啦，嗰個老乾婆又任得你開嘅。你話個爐20萬唔得嘅，話30萬唔得嘅，話38萬唔得嘅。咁咪狼啲。狼
你狼定我狼啊？阿朱生話開7萬蚊人工俾你，唔見你話狼。阿朱生話俾個 apartment 你住，唔見你話狼。我喺你個荷包挖啲錢出嚟就話惡得講啫，呢啲街外錢嚟噶嘛，你咁都唔肯益下人嘅？唔係啊，莎姐啊，我你個人壞啊，你自私啊！我有冇喺阿朱生面前啊話你唔值7萬蚊啊？我有冇話你好似個乞衣咁去哀阿姐啊？嚇！我有冇話你啊？呢只係反骨仔啊！阻人發達猶如殺人父母啊！你都離晒譜嘅，停車啊！太太，禁區停唔到車。叫你停車啊！我真係把幾火啊！你阻我發達啊！我都要搞到你黑米，我打個電話俾阿朱生，話你報事，你唔使知佢。唔係莎姐，唔好啊！莎姐唔好啊！莎姐，莎姐，俾錢啊！7萬蚊啊！莎姐，莎姐唔好啊！莎姐唔好打，我求你唔好打。攞開隻屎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莎姐。喂，我訂晒機佢好憎佢啦，莎姐。我妹而家知道我去唔成好將冇份工咧，佢係好傷心㗎。我求下你啊，唔好啊，莎姐，唔好講啊，莎姐。唔係啊嚇，你幾廿歲人就喺度玩過山車，我真係服得你好緊要啊！莎姐唔好講啊。我記得食齋嘛。嗱，你唔好同我爭俾錢啊嚇，我嬲㗎，我真係嬲㗎。係咁啦，拜拜。莎姐，莎姐，我留翻啲人食齋先，你慢慢同佢講。莎姐唔好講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講唔講就要睇下我聽日嘅心情啦。總言之都係嗰句，我說你行你就行，我說你不行你就不行，你說你行，我說你不行，你還是不行，死字司佬。莎姨，邊個激嬲你啊？不如我哋分頭搜索啦！哇，呢啲糖 number one 啊！消防處派出120名消防員到場灌救，火勢於晚上10時受到控制，2小時後鐘仔啱啦，冇人受傷。隔離添嬸個仔啊，寄一封英文信翻嚟，你拉佢睇下講啲咩？哦，好啊，我攞放俾你睇下。引致火勢迅速蔓延，波及鄰近多個單位。naive 幼稚的 procedure 程序。你做咩啊？冇啊，查緊花音字典啫嘛。呢啲圈起晒個字都要查㗎。喂，莎姨俾翻我啊！莎姨你俾翻我啦！死怪啦！阿爸，你鎮定啲啊嚇！我驚嚇到你啲同伴我都掛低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嚇死我啊？Curiosity 又唔識 ，procedure 又唔識 ，naive 又唔識，究竟你仲有乜嘢係識㗎，鐘仔 ？naive 我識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個幾廿歲嘅阿伯都識，你唔識？你究竟係咪文盲嚟㗎？唉，鐘仔，你係嘅，你喺英國咁耐啊，冇理由咁普通嘅英文你都唔識㗎。阿爸，究竟阿鐘仔細個嗰陣時啊，有冇發過高燒？有冇攞去評估過？有冇語言障礙、學習障礙咁㗎？梗係冇啦，鐘仔細個好正常㗎。正常？中文又唔識，英文又唔識，你睇下，你過嚟睇下。Procedure 程序啊，係性情個情，秩序個序，唔係愛情個情，犯罪嘅罪啊！唉，怪唔之得啊！而家香港地失業率創新低，佢都揾唔到嘢做啦。唔係啦，唔對路啦！我睇你咧都係翻過去阿紅嗰邊，翻去英國揾嘢做又好，揾間野雞大學讀翻幾年書都好，掹得個半文盲啊都好過真係做個文盲啊，爸！你千祈唔好啊，阿何啊，千叮囑萬叮囑我哋啊，唔可以再俾阿鐘仔過去英國㗎。唉，呢家仲搞咁多事實做咩喎？我都係為呢個半文盲好，亦都係為我哋呢頭家好咋。阿爸你諗下，阿謝同阿祖啊，而家啱啲咁樣有意思想走翻埋一齊啊嘛。嗰個老虔婆又開始同我哋有偈傾咯。如果而家俾佢發覺啊，我哋收埋阿鐘仔喺呢度啊，仲拳嚟腳往，乒鈴嘭隆咁打起上嚟啊！一日到追都係你，如果唔係你啊，你阿爸同阿媽就可以大團圓結局啦。You monster, shut up your mouth！ 哎呀，你話死唔死啊？中文又唔識，英文又唔識，而家連教養都冇埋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嚇！你話死唔死啊？你話嚇！哎呀，你真係，唉。
喺度喺度。鐘仔做咩喊啊？乜嘢啊？唔好理我啦！喂喂喂，鐘仔你屈啊！做咩啊？冇嘢啊！邊個得罪你啊？冇人得罪我。薩姨講得啱啊！邊有人中文又唔識，英文又唔識㗎？如果我咪文盲啊，咁我係咩啫？邊係啫？你9歲俾人劈咗去英國咯，根本都接觸唔到中文，紅姨又唔理你喎，劈得你喺度行街，同啲香港仔玩有咩用啫？一日都講唔夠5句英文。唔好理我啦！鐘仔，鐘仔，嗱你冇俾心機讀書，你有責任，但係啲大人冇責任嘅咩？Jo爸夠膽話佢冇責任，重新嚟過咪得咯嚇！誒，等我話你聽，凡事唔使驚，何媽響大廳。唔係個老婆不嬲都係咁噶啦，你使鬼理佢咩？邊個老婆啊？撒姨咪嗰個老婆咯。嗱，攞錢攞着數攞人便宜攞威攞人離鄉，佢唔係老婆邊個係老婆啊？文盲咪文盲咯，有咩所謂喎？我哋幾兄弟姊妹全部嚟自335樂，咩人都有。等我介紹我哋嘅 band member 俾你識。即係熱辣辣嘅裸女。咩係裸女啊？攞翻嚟嘅仔叫裸仔，攞翻嚟嘅女叫裸女。仲有戇居居嘅餅仔，Yo， 係攞呀 ，I am 接餅上嚟 Yo， 仲有我哋全部首要部分嘅仲有我白粉仔，你叫渣姑。好辛苦啊！可唔可以俾我揸姑揸多一嘢咁多啊？夠啦，玩夠啦，渣姑。 OK。嗱，鐘仔唔好諗咁多啦，你睇下我哋送咩俾你？中唔中意啊？你啊，俾心機練啊！何媽做手術噶啦，你要攞個冠軍翻嚟，氹下佢開心，知唔知啊？加油啊！俾心機玩下，知唔知啊？ 夠鐘入去啦！啊，對唔住啊，等多一陣啦，唔該。好快啊！好快！用力用力！你打幾廿百次電話俾我做乜嘢啊？莎姐啊，你有冇同阿朱生講啊？我想講㗎，但係我冇講到。我可憐你哋兩兄妹啊！我份人就係咁㗎啦，嬲嗰陣咧殺人都得啊，嬲完就冇嘢㗎啦，唔記得㗎啦。咁唔該晒你啊，莎姐。嗰個阿婆啊，頭先又再打電話約我哋去飲茶啊！我唔該你一陣間醒定啲啊，唔好再又發癲啊！你發癲時啊，我又發癲㗎啦。得。金老太啊，你講起個爐啊，真係搞到個皮蛋缸咁大個頭啊！我都精㗎啦，諗住漏夜揾啲師傅去換咗個爐佢，先斬後奏。哈！誰不知俾個眼妹裝到，佢即刻 SMS 去醫院俾阿姐煲穿喎。哈！大鑊啦！阿姐即刻打電話俾我啊，巴拉到我耳膜都穿埋咁滯啊！咁我又要慢慢同佢解釋咯喎。我話阿姐啊，我喺葡萄牙咧就賺咗股票，打算同你換過個新爐。咁阿何究竟肯唔肯換個爐啫？佢話要考慮下喎。明子容啊，你真係要幫下手先得啦！呢幾日啊，你要 check 緊呢個爐啊，一有咩異郁啊，即刻拖下好走啊！仲有啊，個通風系統啊，你2日好同我清潔一次啦，污糟邋遢，積到嗰啲塵啊成尺幾厚啊！嗰間咩死人竇嚟嘅，執鬼咗佢把啦！
我真係而家一次過拎幾百萬出嚟啊，揾我間四四正正嘅鋪俾阿好做。喂，你哋話咁樣有冇得諗啊嗱？好似個爐一樣，我暗中出錢，用阿 Sa 個名義幫阿好開鋪，得唔得咧？我都覺得有得諗㗎。其實阿好個人咧好有大志㗎，佢係一條蛟龍嚟嘅，做咩要揾個氹仔嚟浸住佢啫？梗係啦，我好啊，細個就好精靈㗎啦。哇！真係諗起都開心啊！你話請翻5、6個師傅翻嚟，嗰啲餅咧就全部真空處理，再請多幾個靚女嚟到做 sales， 着晒啲空姐制服。阿好咧就着晒西裝，打晒領呔咁行出嚟，哇！成個糖餅界才俊咁啊！哇！我哋唔好得個講字啦。喂，連子雄啊，嗱你今晚翻去咧就計一計，開一間新鋪要幾多錢，打個 budget 出嚟俾阿金老太睇睇嚇。好啊。我諗下，我哋真係唔好咁急住。點解啊？你哋唔好介意啊。老實講啊，我哋真係唔係好熟噶嘛，呢一步唔好諗住啦。啊，唔係唔諗，係遲啲至諗啫。啱。其實唔係你要考慮下，我都要考慮嘅。你知啦，我份人咧就追就忌同人有錢銀瓜葛噶啦。你慢慢考慮啦嚇。嚟飲杯茶先。阿 Sa， 雖然我話我哋唔係好熟啫，其實啊，我當正你係細侄女噶啦。嗱，麻煩你幫我睇就好同阿慶，有咩事即刻打電話話俾我知喎嚇。咁一定。金老太啊，你既然當得我係細侄女，我都應該當你係長輩。有件事，我硬咗個心裏邊一排噶啦。我講俾你聽咧，我又覺得對阿姐唔住；唔講俾你聽，我又覺得對你唔住啊。有咩事啫？係關於個鐘仔噶。鐘仔而家喺英國啊嘛。佢翻咗嚟香港啊，俾阿姐病埋喺屋企，唔俾你見啊！我真係當你係長輩先同你講嘅啫。哎呀，唔怪得鐘仔成日唔聽我電話啦。咁真係陰公啦！而家鐘仔佢呢件事啊，你千祈唔好話俾人聽，係我爆俾你知㗎。如果俾阿姐知道啊，真係姊妹都冇得做啊！我會㗎啦。幾個，我哋食飯。係。嚟。咦？唔錯喎，嚟咯！哇，你哋使乜咁客氣啊？咁多餸。哇！你係我哋嘅貴賓嚟㗎。坐。蓮子蓉啊，呢啲乾瑤柱你一定要食晒佢。何媽專登吩咐我哋買俾你食㗎。廚房仲有幾包啊？俾你帶過澳洲，不過唔係俾你嘅，2包俾你個妹，3包俾你個新老闆朱生嘅。唔好講咁多啦，蓮子蓉係何媽嘅傑出員工，我哋敬你一杯。飲杯。蓮子蓉，其實啊，你嘅年紀都唔細㗎啦。哇！如果喺澳洲識翻個女仔，乘機置翻頭家。嚟，食飯。阿叔。我去啊。媽媽。鐘仔。鐘仔。鐘仔，你真係喺度啊！做咩翻嚟唔話俾嫲嫲聽啊你啊？鐘仔啊！走啦！執幾件衫跟我嚟扯啦！嫲嫲頭先翻到屋企啊，機器激到成半粒鐘先講到嘢。唔好再講啦，決定咗啦。阿祖，你攞翻個良心出嚟做人得唔得啊？如果何出院見到阿鐘仔唔喺度，你係咪想激死佢？你等陣先，我打個電話俾何媽嚇。誒，打咩電話啫？阿姐啱啱先做完手術，傷口都未好翻咧，就要激到個線都爆埋啊！就係佢要做多次手術㗎咋。好啦，就冇話，唔執嘢，走啦。鐘仔聽我講，唔好以嫲嫲喊苦喊忽啦，你翻過先。快啦，唔好執嘢，你使咩留低啊？行。鐘仔啊！聽長輩話。行啦。快坐正，大家仔唔解，我唔想走啊。走啦！唔好嫲嫲走心啊。大事。冇理由㗎，佢哋點會知鐘仔喺度㗎？仲使審咩？梗係你哋個好老豆啦！啲男人係咁㗎，喺呢邊咧就親情咯，翻到過去對住嗰個死人阿紅，唔淆底啊？唔講嗰個都講埋出嚟啦！成世都係咁嘅。嗰個做都唔係男人嚟㗎，等佢第二世梳隻計做女人。以後唔好俾租爆你啦，佢唔理我哋仲開心啊！你哋一個二個唔好苦丟丟咁啦！而家阿鐘仔又唔係壓負刑場，佢翻到過去啊，今晚呢餐啊仲好食過我哋呢餐啊！
嚟啦，食飯啦，啲餸都凍晒咯。好，食飯，唔好意思，坐低食飯。今日我哋歡送蓮子蓉，應該開開心心食餐飯。食啦。嗱，蓮子蓉，聽日之後咧，你就真係行啦。點樣多謝我先？你好似都仲未敬我一杯喎。我唔單止敬你一杯啊，我墊3杯酒俾你都得啊！我鞠個3個躬俾你好唔好啊？做咩？我話俾你哋聽，你哋怪錯你係租爸，成件事唔關佢事嘅，係呢個老婆啊攞是非做人情爆出嚟㗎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你黐線㗎？你知我你咪講真㗎？係咯，關曬咩事啊？你哋唔好聽佢亂講啊！你夠膽發誓話你冇講過？我點解唔夠膽啊？我對住燈火發誓啊！講啊！如果我有講過咧，就保佑我一家未讀唔成書，考唔成試嚇，阿爸阿姐唔認我，等我孤獨終老，我臨老仲要出嚟賣人為樂，咁夠毒啦啩？我都可以發誓啊！如果冤枉我嘅話，我只代到賣人為樂，我出去做男妓。死癲狗啊！我一個電話打俾阿朱生咧，說你不行就不行，喊死你個妹啊！喊死佢！我唔講出嚟，我妹真係喊死啦！有我呢個大佬真係陀衰家。早排我陰啲，成日俾佢拉出去，你估去邊啊？佢拉我出去見你嫲嫲，佢同你嫲嫲講啊，我哋餅鋪個爐就嚟爆炸喎，炸到你變咗柴鼻榮咁樣啊！你阿嫲嫲一聽見啊，即刻騰晒雞啊，開咗張13萬嘅支票俾佢買爐啊！咁都講得出啊？呢個係咪人嚟㗎？死老婆！你好衰啊！我真俾你激死啊！死癲狗啊！我唔搞到你揸到咧，我同你玩鞋。好啊，我使驚你啊！仲有啊！喂，阿朱啊，我介紹錯人俾你啊 ，sorry 啊，原來嗰個蓮子蓉係有狂躁症㗎，佢琴日喺工場度發癲啊，咬傷咗個伙計嘅手臂啊，佢份人老實，最弊佢喺青山道啊排緊街症嗰度死咧，仲有啊，佢試過啊攞洗衣粉當係麵粉整餅俾人食㗎，他真係不行啊，我說他不行就不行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你見到你 game over 啦，你玩完啦，你唔使指意澳洲啦，你好啊，我唔去啊，我唔晚去澳洲啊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唔去澳洲啊，我有手有腳，我唔想我供唔到，我唔會讀書。你有手有腳又點啊？出邊啲餅鋪唔會請你呢個反骨仔㗎，反完阿紅又嚟反我，你唱我時我都識得唱你啊！我周街話你有狂躁症，我話你用洗衣粉啊！爸，你個衰女嚟，你咩你咁做啊？你咩你咁做啊？你哋一個二個都唔念親情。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，誰想？